位，呢度係福來村根記幫人補鞋嘅鋪頭。咁啱行過，所以江榮基業。依間鋪頭早我91年開，我91年已經知道有呢間鋪頭㗎啦。係上一代佢老豆做，咁佢可能老豆年紀大啦，就跟住佢仔，而家佢個仔都唔後生㗎啦。黃樹塘港台黃樹塘同埋其他仲有咩院唔係好記得，仲有啲後生仔女借佢呢個補鞋呢個鋪頭仔拍劇集。嗰日我都有份喺度睇熱鬧，趁熱鬧咁樣呢，就跟住傳出黃樹塘，即係拍完，即係我見到喺度拍都好精神嘅。過咗唔記得太耐嘅，都唔會太耐，幾時唔記得就傳出佢離世嘅消息啦。江榮記業咁樣又少一個啲舊式幫人補鞋嘅鋪頭或者檔口啦。嗱，咁樣嘅，各位睇下啦，都年紀大，都應該係要退休嘅，而且都唔係太好生意啦。有陣時見佢有人掉咗啲梳化出嚟，係皮嘅，咁佢剪出嚟，如果有人嚟補係需要用到佢，就即係唔需要買啦，廢物利用咁樣啦。嗱，就係個鋪頭咁啊，買少見少啊啲鋪頭。報道完畢。